聽咗。Hello，嗱，我哋仲有2分鐘開始啊。呢個我嚟黐喺個咩？我啊，好啦，大家坐定，坐定做冇？好好，Hello，你好，你好，食你吧。你有呢個貼紙未？你咗寫咗咩咧？係啦，嗱呢個咧係放一陣咧，我哋 CBella 嘅啟動禮用嘅喎，你望下嗰度，我哋就會安排大家咧逐個逐個貼，跟住之後我哋一齊影張大合照嘅。好啦，咁首先都好多謝你哋咁熱嘅天氣嚟到我哋呢個60天與美同行體驗日，多謝大家，俾啲掌聲自己先。係啊，嗱，我又介紹自己，我就係 Gobi，我係最主要咧負責 CBella 同埋呢個整油嘅。係啦，今日咧行程好豐富噶，大家可以睇下啦。嗱，有我哋介紹呢個美樂家嘅品牌啦，同埋 CBella 嘅品牌嘅。另外咧，我就會介紹咧60天與美同行嘅逆齡挑戰嘅內容，點樣玩啊，點樣計分嘅方法嘅。最後就我哋有營養師啦，同埋水貝拿顧問咧嚟 share 翻我哋啲肌膚 tips，希望你哋個個都贏大獎啦嚇。另外，除咗 share 分享之外，我哋仲有2個攤位嘅。咁一個咧就係 CBella 嘅肌膚水分測試啦，有一個簡單嘅 AI 測試嘅。另外仲有一個免費呢個美肌果汁試飲啊，係咪好吸引咧？係啦，咁我就事不宜遲啦，我將我個 part 交俾市場部總監高子欣小姐。好啦，歡迎大家。哇，今日咧好多人喎，好犀利喎。我哋5月咧試過第2次咁多人啦。
係咪啊？5月我哋上次有研習營之後咧，今次咧又係咧坐滿晒我哋成個培訓室。今日咧我哋嘅主題，今日開放嘅主題係乜嘢啊？Saybella係咪？咁但係咧一開始咧，我哋要嚟到嘅時候咧，我覺得咧就係首先咧我哋唔講 Saybella 住，我哋講下咧公司先好冇？Melaleuca 呢間公司，咁其實咧美樂家呢間公司咧係我哋嘅理念啦，我哋嘅產品嘅理念或者我哋成個品牌嘅理念咧，我覺得係每一個入嚟到嘅人咧都必須要認識同埋聽嘅。咁我想講下咧，就係before 我哋講 Saybella 呢個美容之前咧，其實咧美樂家係一間咩嘅公司喎？咁首先咧，我俾大家睇一條影片好唔好啊？咁呢條影片咧，其實係有關一個咧我哋嘅好明星嘅產品，我唔知大家有啲人可能用過啦，就係一個Renew 呢一個乳液嘅一個故事喎。咁到底呢個故事咧，其實背後係點樣誕生嘅咧？我哋不如睇一條影片先好唔好啊？Years ago, Melaleuca hired a PhD scientist who earlier in his career had worked at one of the world's largest consumer packaged goods companies. There, he led a team evaluating the science of how skin renews and heals itself. He worked out a formula for a dry skin lotion that would outperform every other lotion on the market. He took his breakthrough formula to the company's management, believing they would greet his innovation with excitement and gratitude. He was wrong. Instead, the formula was criticized for being too rich and too expensive to produce. They weren't interested. He didn't stay with that company much longer. Years later, he found himself at Melaleuca. After fine-tuning and perfecting his original idea, he brought the new formula forward to Melaleuca management. The reception was much different. Of course, we said yes. Melaleuca intentionally develops products that the grocery store brands simply won't because they are too expensive to produce. The result was Renew Intensive Skin Therapy. To prove its powerful abilities, we've put Renew to the test against the market leader, Eucerin, in 2 separate clinical studies. The result? Renew moisturized skin better in 24 hours than Eucerin could in 2 weeks. Where can you find Renew? Only at Melaleuca. 係啦，咁咧正話呢個影片咧，其實咧我重溫下先。Renew 咧呢一支 lotion 啦，我諗家家戶戶都會用 lotion 啦，係咪？咁咧原來 Renew 呢一支 lotion 咧係點樣誕生嘅咧？Renew 呢支 lotion 好犀利，頭先聽到佢講同一個我哋皮膚科醫生推薦嘅牌子 E 牌嗰個牌子咧，其實係喺出邊都賣得好嘅一個牌子。我哋咧做咗2次嘅研究咧，同呢個 E 牌去對比咧，其實咧嗰個研究出嚟咧，我哋都係各方面都係完勝呢個 E 牌嘅。咁其實呢個產品咧，即係咁好嘅產品咧，原來佢嘅誕生咧背後有一個故事嘅，就係咧有一位科學家研究嘅呢個配方，原來當初咧佢唔係喺 Melaleuca 呢間公司，唔係喺美樂家呢間公司嘅喎，佢係一間咧好大嘅公司，即係我諗大家都一定喺香港咧聽過嘅，就係 P& 咩嗰間公司啦，係咪？咁咧原來當時咧佢研發呢一個咁好嘅配方嘅時候咧，佢諗住咧呢個產品係一定會能夠幫到咧嗰間公司咧。即係大賣呢個產品嘅，但係咧研發完之後咧，當佢俾佢嘅管理層嘅時候，管理層竟然係點啊？拒絕咗去推出呢個產品喎。點解啊？個原因頭先有冇聽到啊？太貴啦，成本太貴啦，太 rich 啊，係咪啊？太貴同埋太用料太足，太過濃啦。咁所以咧做一個咁嘅乳液出嚟咧，係唔會賺到錢嘅，係嘛？所以最後呢個科學家點樣咧？離開咗啦，因為即係好黯然咁樣離開呢間公司啦，咁樣咁後尾咧嚟到遇到美樂家我哋嘅總裁咧，咁竟然今次係好唔一樣。我哋嘅總裁當年咧就係答應好呢個產品一定會幫到我哋，所以我哋就推出咗今天嘅 Renew。咁我點解我要講呢個故事咧？其實就係我想講咧，美樂家呢間公司係一間好唔一樣嘅公司。我哋研發產品咧係完全唔一樣嘅。同出邊嘅品牌研發產品嘅方向咧係完全唔一樣嘅喎。咁首先我哋舉一個例子啊，譬如一個3000蚊嘅一個名貴品牌嘅一個護膚品，
咁啊出邊咧，可能你係一個消費者咧，你買嘅價錢係3000蚊嘅呢啱 cream 咧，原來咧我哋喺出邊買嘢嘅時候，你發覺零售商已經係賺咗你50% 啦，即係話咧賣俾你嗰間零售商，原來佢攞貨只係攞幾多錢啊？1500嘅咋，賣俾你就賣3000蚊，但係佢攞貨來貨價係1500蚊嘅咯喎。咁然後咧，即係你一消費已經有1500蚊俾咗呢個零售商賺啦，係咪？另外嗰啲咧就係呢個零售商賺嘅錢啦，跟住好啦，仲有產品嘅代言啦。譬如我哋有啲護膚品出邊可能揾啲好名嘅明星去代言噶嘛，係咪？可能有啲係荷里活巨星啦等等。原來我哋即係都有聽過咧，即係有我哋公司其實咧負責 Saybella 嗰個牌子嘅一個副總個總裁咧，其實佢以前咧都係喺一間好知名嘅即係。嗰啲叫做好貴嘅一啲名貴嘅知名品牌嗰度服務過10幾20年，喺佢嘅親口講翻出嚟就係話，其實大部分呢啲明星嘅代言一年嘅代言費係收緊幾多錢啊？1000萬以上，而大部分嗰啲代言人咧嚟到咧，佢去拍嗰個廣告嘅時候咧，佢係完全冇用過嗰個產品嘅，完全唔同嗰個產品係唔知道佢自己即係唔知道嗰個用料啊各樣嘢，佢冇試用過嘅情況底下去拍嗰啲廣告。好啦，咁調翻轉我哋 Saybella 啦，今日我哋主題係 Saybella，我哋用嘅係咪代言人啊？係代言人？係啊，都係代言人喎，佢哋，但係佢哋冇收1000萬嘅 ，OK， 放心。佢哋係我哋嘅會員啊，係真實嘅代言人，係咪？用家嚟嘅，我哋唔係要俾一啲好貴嘅錢去請一啲代言人，全部都係我哋好真實、好真誠，佢哋係用緊我哋產品嘅一啲用家，我哋係揾佢哋去即係代表我哋嘅牌子。好啦，第三就係媒體廣告喎，媒體廣告其實都可以用好多錢一年嘅，知唔知啊？媒體廣告係啲咩咧？譬如啦，你行出街咧，你見到巴士啊、地鐵啊黐住嗰啲廣告咧，其實係要俾錢租嗰個位噶嘛，係嘛？即係甚至乎你話唔係喎，而家都唔睇地鐵廣告或者我唔睇巴士廣告，我睇電話嘅啫喎，我睇 Facebook 嘅啫喎，我睇 IG 嘅啫喎。其實 Facebook 同 IG 你碌下見到嗰啲廣告咧，都係俾咗錢㗎。其實係付費咗俾 Facebook 咧，去令到你睇到嗰個廣告。所以呢啲係就係一啲媒體嘅廣告費咧，其實一年都可以要2-3千萬㗎喎。仲有咧就係產品嘅認證嘅費用啦，同埋一啲包裝費喎。原來咧我哋聽翻咧，即係一啲有經驗嘅人咧，喺出邊嘅品牌咧，原來分分鐘生產一個產品個包裝係仲貴過裡面嗰啲用料㗎喎。咁結果你估咧，一支產品賣3000蚊嘅一個高級品牌嚇嘅 cream 啦，扣晒呢啲成本之後咧，你估剩翻落嚟係有幾多錢咧？幾多錢話？3蚊，咁又冇咁少，10蚊、7蚊，OK， 你哋兩個夾埋就啱啦，17蚊係啦。咁咧，所以咧17蚊嘅嘢係喺個 cream 入邊喎。好啦，咁如果你係嗰個科學家係嘛，你負責研發呢個產品嘅，哇，要賣到3000蚊，但係我得17蚊成本，我可以擺啲乜嘢料入去咧？係咪？即係呢個都係好真實嘅喎。即係其實一啲有心嘅科學家可能都會覺得，即係，唉，即係點做啊？係咪啊？所以有心嘅科學家喺一啲咁嘅企業咧，其實係好難可以生存㗎。所以有心嘅科學家好似頭先個影片咁。佢都會離開啦，係咪？佢都會揾一啲咧，真係有心去即係做一啲好嘅產品嘅企業嗰度去服務。就例如美樂家咁樣。咁美樂家咧，其實咧，我可以同你講咧，就係成分方面咧，我哋係非常之放足精神喺入邊，去選擇最優質嘅成分擺喺我哋嘅產品入邊。今日咧，我想講一個例子喎。唔知大家有冇用過維他命 C 啦？除咗飲之外，其實護膚品都會加維他命 C 噶嘛，係咪？咁有啲護膚品咧，我哋會加維他命 C 啦。咁原來咧，維他命 C 咧都有200幾種噶。即係我舉一個例，如果你喺一個產品上面嗰個包裝上面，你見到個成分係寫住維他命 C 啦，但係原來背後咧喺科學家嘅即係層面咧，佢哋去買一啲維他命 C 嘅材料翻嚟嘅時候咧，係有200幾個等級嘅維他命 C 你可以買嘅喎。咩意思咧？即係最高等級嘅維他命 C 咧，講緊可能佢係天然嘅啦，佢係有功效認證嘅啦，佢有非常好嘅生物利用率啦，即係話佢有認證到佢嘅吸收率係特別高嘅話，佢係啲叫做高 grade 嘅高級嘅維他命 C 咧，係特別昂貴嘅。咁有一啲咧，可能係比較
低層次啲嘅維他命 C， 可能人工合成啦、化學合成啦，或者咧係冇乜認證㗎啦、冇乜測試做過㗎啦嘅一啲維他命 C， 咁佢又可以好平嘅喎，即係個價錢好平，所以單係維他命 C 咧，原來都有200幾種可以揀。咁呢個咧即係想同大家講嘅就係唔好淨係睇個名。喺個盒上面嘅某一個名就判斷哦，呢個產品有維他命 C， 嗰個產品冇維他命 C。其實有維他命 C 都可以，佢係有好多唔同等級嘅維他命 C 嘅喎。好啦，咁但係佢哋帶出嚟嘅功能同埋吸收率當然好唔一樣啦。而我哋咧去選取一啲成分嘅時候咧，我哋係選最好嘅、最優質嘅成分咧，去令到產品去帶出去功效。所以我想講嘅咧就係我哋係竭盡我哋嘅全力去重視產品嘅功效同埋成效啊！而呢樣嘢咧係我哋總裁深信咧，一個產品顧客用咗有效果嘅，先至會長久留得低，繼續用我哋嘅產品。所以我哋係將我哋嘅產品嘅功效啦、產品嘅實證啦，係擺喺我哋第一，而唔係將我哋頭先即係錢啊嗰啲賺錢賺幾多利潤去擺喺第一。但係其他品牌好多時都係咁啊，佢哋將咧一個3000蚊嘅 cream 係嘛？佢將啲錢擺咗喺邊度先啊？花咗喺廣告，花咗喺代言，花咗喺媒體，花咗喺包裝，最後先至擺成分。但係美樂家係調轉，我哋係將成分擺第一，功效擺第一，之後剩翻嘅錢，我哋先至去睇下點樣去做行銷，或者我哋去點樣去做擺喺個包裝嗰度。所以我哋係竭盡我哋嘅全力，將我哋嘅成分用最頂級嘅成分，用最好嘅，我哋嘅材料用最好，目的係希望我哋嘅產品係可以即係帶出到咧佢最重要嘅功效啦，同埋實證。呢個咧就係即係我哋品牌嘅一個最核心嘅理念啦。咁嚟緊咧，我又想俾大家睇下第二條影片。呢條影片咧都係同頭先 Renew 嗰個 lotion 咧有關嘅。剛才我哋講即係一個有心嘅科學家，佢研發咗一個好好嘅產品，佢都必須要有一間識得去欣賞佢嘅公司，係嘛？同我哋理念同佢理念係一致嘅公司去幫佢一齊去合作，先至會生產到一個咧優質嘅產品俾我哋嘅消費者。而 Renew 呢個咁好嘅產品咧誕生之後咧，其實大家可以見到佢嘅功效咧係真係好犀利，同埋佢喺即係我哋用喺我哋皮膚上面咧，佢係完全同一啲知名品牌咧係完全唔一樣嘅。咁大家可以睇下咧。即係佢同一個我哋頭先E牌呢個知名品牌去比較嘅時候，佢係點樣犀利，好嘛？ So many people love Renew Lotion because its non-greasy formula has been proven in 2 clinical studies to outperform, outlast, and flat out beat Eucerin. Renew delivers superior moisturization that absorbs quickly to provide immediate and long-lasting moisture. It's a difference you can see. Apply a dime-sized drop of Eucerin to the top of your hand. Rub an oil-absorbing sheet across the top of that hand. When the sheet is placed on this black tile, you can see how much greasy residue is left behind. So, how does Renew compare? Look. With Renew, there's hardly any greasy residue left behind. Why does Renew absorb so much better than Eucerin? Because our scientists discovered the optimal ratio of ingredients, like biodegradable, plant-based glycerin and pharmaceutical-grade petrolatum, to help your skin quickly attract and retain moisture. With results this immediate and long-lasting, it's no wonder we've sold millions of bottles of Renew and counting. Renew Intensive Skin Therapy, now proven superior in multiple clinical studies, powered by nature and only available from Melaleuca. 好啦，一支咧好嘅 lotion 咧，即係我覺得吓搽落去保濕，但係點啊？唔油膩。呢個咧就係一個好好嘅 lotion， 就係我哋 Renew 呢支 lotion 咧，我覺得最犀利嘅地方。而頭先佢比較嘅 E 牌咧，係好多皮膚科醫生都會推薦一個品牌。你見到其實佢搽完之後用個面油紙抹一抹，成張面油紙都仲係油立立㗎，係嘛？所以代表咧，其實佢
即係唔吸收到之餘，同埋佢會令到你唔舒服咯，即係個皮膚表面係仲有啲好油膩嘅感覺。但係 Renew 咧係唔會有呢種感覺。咁呢個咧就係即係想帶俾大家一個故事 ，Renew 嘅故事開始認識咧我哋即係美樂家呢一間公司，我哋嘅品牌嘅理念就係我哋點樣去重視我哋產品嘅效能，我哋產品嘅功效多過咧我哋去要賺取咧一啲最大嘅利潤。咁呢個咧就係美樂家呢間公司嘅一個理念啦。咁以下咧我會講幾個例子嘅喎。第一個例子咧就好似我哋嘅活力巔峰組合啦，係嘛？即係一個營養品啦。咁其實坊間都好多人食緊營養品，普通一支營養品咧喺出邊閒閒地 average， 即係平均賣幾多錢一樽啊？300蚊到啦，係咪？300蚊一樽啦。如果我同你講要6樽營養品喺呢一套產品裏邊，我哋有6種咧最基礎營養品啦，3、6、18。都1800蚊啦，係咪？即係接近都要2000蚊內嘅一個成本啦，一個價錢啦。咁但係咧，其實我哋一套產品咧，即係有晒6種最基礎嘅營養咧，只係900幾蚊嚇，即係唔係淨係想凸顯價錢，但係呢一套嘅活力巔峰組合，其實背後係有4個科研咧去證實佢嘅功效嘅。所以即係我哋係功效擺第一，第二就係想話俾大家聽，性價比咧都係我哋咧好重視嘅一樣嘢。跟住我哋有我哋嘅Oligo 嘅技術啦，呢個技術都係我哋獨家嘅，令到我哋嘅產品咧係可以有10倍嘅吸收率啦，比起出邊可能食開嘅維他命啊、礦物質啊，原來好多時咧坊間嘅礦物質咧並唔係真係吸收得咁好嘅，但係我哋有咗 Oligo 呢個技術咧，其實用咗喺我哋嘅礦物質同維他命入邊，都會令到佢吸收率提升，而導致到我哋個即係消費者用嘅時候個效能可以提升，呢個咧都係我哋重視嘅一個部分啦。咁 Oligo 呢個技術咧，我又想講下阿 Lawrence 嘅故事啦，係咪？即係佢嘅故事係簡潔啦，同埋係好快咧，大家就會明。Lawrence 咧，即係佢15年前同15年後去測佢嘅骨質密度，15年喎，你回想下你15年前嘅水，唔使話俾我知 ，OK？ 跟住好啦，而家你夠唔敢講你嘅骨質密度係冇流失？唔敢講啦，係咪？唔跌都已經開心啦，係咪？咁 Lawrence 嘅骨質密度仲係升咗5點幾個 percent 同6點幾個 percent， 咩髖關節係咪啊？髖關節同埋呢個腰椎嘅密度咧係升咗6.5同5.5個 percent。15年後喎，呢個骨質密度係提升喎，即係呢個如果唔係 Oligo 嘅技術去幫佢吸收咗佢食嘅呢個鈣片嘅營養，即係邊有可能會做到咧？係咪？好啦。又另外一個例子，譬如我哋嘅清潔用品啦，我哋嘅 Mela Power， 我哋洗衣液出邊好多洗衣液咧。如果你有睇過啲實驗咧，你會發覺咧，無論嗰啲咩威傑嘟嘟啊咁樣嗰啲咁嘅牌子咧，其實你用過嗰啲測試下佢嗰個 pH 啊，即係嗰啲叫酸鹼度咧，你就知道原來大部分出邊坊間嘅一啲洗衣液啊、洗衣粉啊，都係咩？你估係咩強酸定強鹼？強鹼性嘅冇錯，佢係用一啲強鹼性嘅即係嘅一個物質咧，佢去幫你咧去清潔我哋嘅衣物啊。其實佢唔單止係清潔咗嗰啲污漬，仲係不斷每一次洗衫嘅時候係傷害咗我哋嘅衣物嗰啲衣料。再更加嚴重就係你着翻上身係嘛？嗰啲可能係一啲強鹼性嘅物質會殘留咗喺衣物上面，你着翻上自己個身，其實就係會。即係影響咗我哋皮膚嘅健康，甚至乎會吸收咗一啲我哋唔想要嘅一啲有害嘅物質落去身體。但係 Mela Power 咧係一個中性嘅配方，連小朋友都可以好安心用。如果你用一啲 pH 值去試下，佢係 pH 7嘅，同水一樣係中性嘅，所以係非常之安心。我哋用嘅咧唔係用一啲強鹼性嘅物質去清潔我哋件衫，而裏邊我哋係添加咗一啲咧智能嘅酵素啊。佢會有一啲酵素係特別針對蛋白質嘅污漬，有啲酵素係特別針對澱粉質嘅污漬。佢用酵素去清潔咗嗰啲污漬，而唔係用一啲強鹼性嘅物質一次過將你件衫咧去揦到佢乾淨晒咁樣，用呢個原理喎。咁即係今日其實呢幾個例子想帶出就係用 Renew 嘅例子，用我哋活力巔峰組合嘅例子，用呢個洗衣液嘅例子，想話俾大家聽效果。效能係我哋擺第一嘅嘢，而仲要係賣俾顧客嘅嗰個金錢個價錢係可以係非常之抵，係非常之有競爭力嘅。所以咧，即係想帶出即係美樂家呢間公司係點樣可以做到咧？就係因為我哋即係
成個研發產品嘅過程咧，我哋係唔係好似坊間嘅產品咁樣，要擺好多錢喺代言啊，擺好多錢喺廣告啊，擺好多錢喺媒體啊等等。而我哋慳落嚟嘅錢係可以讓消費者用抵嘅價錢去買到最好嘅嘢。呢個咧就係即係 Melaleuca 呢間公司我哋最即係堅持嘅嘢啦。好，咁咧嚟緊嘅時間咧，我就會交俾我哋今日嘅 Seabella 嘅主角就係 Gobi 啦。咁咧Gobi 咧就會去為我哋今日呢個活動咧去即係介紹下好多護膚嘅一啲心得啊，又邀請嗰啲嘉賓嚟分享喎，係咪？好，我哋坐定啲再分享啦吓。咁咧，我想介紹水貝拿嘅品牌理念之前咧，可唔可以大家同我做一樣嘢啊？同我一齊講 I am Bella。我讀一次啊 ，I am Bella。好，數多一次，一、二、三，I am Bella。係啦，就係啦。其實知唔知 Bella 點解啊？知點解有冇人知啊？靚啊，係啦，即係代表咧，你已經讚咗自己好靚啦，明唔明？多謝自己先。係啦，咁其實咧，正正咧，就我哋 Seabella 嘅品牌，自己靚就得噶啦，唔需要其他人去證明，唔需要社會嘅規範啊，唔需要所有嘅 definition 去證明，只要覺得自己靚，活出自信就係美噶啦。大家見唔見到啊？我哋呢啲係我哋嘅真實嘅會員，你睇你曲幾靚，係啊，係啦。咁點解佢哋咁有自信啦？就係因為佢有一個健康嘅肌膚，每日見到塊鏡，見到自己咁 shiny 咁靚嘅時候，自己都會開心一下啦，係咪先？咁所以記得我哋每日都要對自己嘅肌膚負責任噶。好啦，我哋睇條片先啦。大家 feel 到都可以跳下舞噶。好啦，睇完片啦，覺得點啊？見到啲乜嘢啊？靚女係啦，全部都係真實嘅會員嚟。除此之外咧，除咗見到啲咩啊？面啊，有邊個系列你哋最中意噶？頭先見到，全部都咁多嘢噶。係啦，咁除此之外啦，頭先你見到好多嘅靚女啦，其實咧，我哋仲有呢啲大自然嘅，都證明話俾你知咧，我哋嘅用料啊成分咧，全部都係取自之大自然嘅。咁我哋水貝拿咧嘅高效肌膚保養系列咧，有3個核心嘅價值嘅。第一個咧就係更純正嘅自然嘅配方啦，第二咧就係高效能嘅美妝保養，第三嘅梗係性價比啦。好似頭先阿智恩咁講啦。咁我哋做一個介紹先啦吓，記住嗰3個波波啊。係啦，咁第一個咧就係更純正自然安心嘅配方咧，我哋咧全部咧都唔會做任何動物嘅測試嘅，又唔會任何添加劑咧，確保咧所有成分咧都適合我哋每個嘅人體嘅肌膚啦，同埋頭髮嘅。係啦，你可以見到咁多嘅系列都係全部純天然噶。
而第二個咧就係高效能喎，我哋一個有成條 Saybella 嘅 team 咧，去科研究每一個成分咧係咪真係有效咧，可以幫助我哋嘅肌膚嘅。係多餘嘅嘢咧，我哋都唔會要嘅，確保咧每一樣嘅成分咧都啱晒你哋嘅肌膚選擇嘅。又好似例如咧呢個海洋青春系列啦，入邊咧係有呢個海藻糖萃取嘅，佢係經實驗證明咧係95%咧，令到肌膚咧可以高透性啦，同埋穩定性嘅，完全咧可以為你嘅肌膚咧形成呢個保護嘅屏障啊，可以減少咧流失水分嘅表現嘅。而另外咧，我哋呢排好 hit 嘅夏天咧，就係呢個卓躍樽亮白系列啦。我哋入邊咧最主要嘅成分白牡丹啊，都證實咗啊，係50%咧，連續用2個禮拜，50%咧可以降低呢個黑色素嘅細胞，同埋減少呢個色斑嘅。而第三啦，頭先講就係性價比啦。大家都見到啦，我哋嘅所有嘅產品咧，每一分每一毫咧，都回饋翻俾你哋噶。所以你見到譬如一盎嘅400蚊嘅護膚品咧，出邊咧嘅上架費咧係佔50%啦，代言費又1000萬喎，廣告費又2000萬喎，品牌續約又要佔20%喎，最尾仲有包裝費啲 packing 啊，所有嘢加加埋埋，你估有幾多落翻我哋自己度？其實可能咧出邊咧得17蚊落翻去自己度㗎咋，咁所以咧變相如果我哋咧去買 Saybella 嘅產品咧，就唔需要做呢啲嘢，只需要咧附翻喺本身嘅真實嘅成分嘅產品就可以噶啦。而同樣地，我哋頭先都講過啦，所有嘅 model 啊，我哋全部都係真實嘅會員。如果你可以睇下 Bobo 啦，同埋小麗都幾大膽，會 show 佢哋係幾靚。所以記住，我哋 Saybella 咧，絕對咧唔係需要過分嘅美麗嘅，係需要你哋自己了解自己嘅肌膚，揀咩需要適合自己，令到咧你由內至外咧可以散發出嗰種美，嗰個咧就係活出自信就是美啦。我哋咧都精心咧挑選咗咧7位嘅水貝蘭美容顧問嘅，佢哋咧都好熟 Saybella 嘅產品之餘咧，同埋嘅資訊嘅，好希望幫助你哋咧有咩問題咧都可以揾佢哋幫助你哋日後咧生活咧更加發光發亮嘅。咁我逐一介紹佢哋出嚟先嚇。第一個係 Lisa， 係啦。第二個係 Pinky。我喺企度啊，我哋4個喺呢度。好，第三 Tammy， 係啦，好啦，因為 Maggie 今日唔好意思，今日抱恙，今日嚟唔到啊吓。之後就 Nicole， 係，好，之後就文俊妹俊啊。頭上嗰啲可以，而最後就係 Charmaine。好啦，大家認住呢6位，暫時6位嘅靚女先吓，有咩關於 Saybella 嘅產品嘅資訊咧，就可以問佢哋啦。OK， 多謝晒大家。好，好啦，而家又嚟到我哋呢個水貝蘭美容顧問分享環節啦。我今日都好開心問咗2位，而其中第一位咧，佢一把好靚、好瘦長嘅頭髮嘅，完全可以媲美出邊賣洗頭水嘅廣告啊！咁我就可以邀請 Charmaine 來探討下點解佢同一個年紀會選擇 Saybella 而唔係揀其他嘅品牌咧？我哋熱烈歡迎 Charmaine。Hello，等我坐一坐我張動椅凳先。一陣間個肚仔出咗嚟，大家通知聲我啊。Hello，大家好，好開心啊，可以做 Saybella 呢個美容顧問啊。因為我可以第一啦，做呢個美容顧問，我覺得最好就係我可以獲得更加多嗰個美容知識分享俾我啲夥伴啦、朋友啦。咁當初咧，其實
未認識美樂家之前咧，其實我同大部分嘅人一樣，最中意睇咩咧？就係廣告，好中意睇廣告。尤其是見到啲明星咧，一賣廣告，話用嗰啲護膚品又白又靚，哇！直情係嗰啲水光肌，我就好中意。咁貪靚呢樣嘢，我就係最捨得使錢嘅。我就會見到啲明星用啲咩靚，我就會買啦。咁但係嗰陣時咧，可能知識未咁深啦，咁就覺得啊，點解我跟完明星買嗰啲護膚品啲皮膚啊，都係咁上下冇咩分別咧？我就會諗啊，可能係我自己問題，咁我就會繼續試唔同嘅產品去用啦。但係其實冇乜作為啊，即係如果你已經差到咁樣啦，你再用更加多嘅護膚品，其實係對皮膚唔好嘅。其實用護膚品係好重要啊，即係你會覺得啊，你唔好，你係咪缺呢樣缺嗰樣？你係咁俾嘢佢咧，其實係更加嚴重啊。係我嗰段時候，我係不停生暗瘡啦，同埋好多嗰啲堵塞毛孔啊。咁當我認識美樂家，第一就係濕條紋啦。咁我覺得濕條紋係佢最重要嘅，因為內食同埋外敷係好重要嘅。咁我就開始試用瀉啤娜啦。咁嗰陣時試用瀉啤娜咧，我都唔係好相信嘅，因為其實我都比較年輕嘅時候入會嘅18歲啊。18歲嗰時做會員嘅時候咧，就見到嗰啲護膚品，哇，同我嗰啲用嗰啲完全個樣好似好爭啲啊！真係好簡單，嗰陣時就係好簡單。咁我就見到好多，當然啦，我就唔係第一下去試嘅，我係見到好多會員用完真係有一個唔錯嘅效果啦，同埋見到佢哋有改善，我就試啦。咁試嘅時候咧，我都係會有少少麻煩嘅，我會睇好多資訊啊。咁我哋有啲會員咧係做護膚品嘅，咁當佢講完嗰句，我就開始認真去試啦。佢就話：哇，點解你公司賣嗰隻維他命 C 嗰隻精華咁平嘅？仲要係第3代，原來咧佢哋賣嗰隻美容院賣嗰隻咧，第2代左右嘅維他命 C 要賣成1900蚊左右。咁其實點解第1、第2、第3代個分別咁大咧？其實以前咧維他命 C 啱啱指引到講有好多種㗎。咁第1、第2代係最唔穩定嘅，同埋你唔可以朝頭早搽㗎，因為你朝頭早搽咧容易會反黑啦，同埋會反而令你出到去咧一見陽光，你啲雀斑會更加嚴重嘅。所以咧嗰陣時第1、第2代嘅維他命 C 係最唔穩定，同埋好容易有副作用啦。例如有啲人會對維他命 C 有敏感啦。咁但係我哋公司好似300零蚊左右已經係第3代㗎啦。咁當然就係相對穩定啲啦，同埋就冇咁容易反黑，同埋最重要就係會冇咁容易敏感啊。因為維他命 C 其實好多人都會有敏感，但係我哋嘅維他命 C 咧相對係穩定啲嘅。咁我就開始試用啦，我發覺又唔錯喎。最重要係咩咧？我用完覺得好用，但係你未必啱嘅，因為其實皮膚有好多種，有啲係油性啊，有啲係混合性。其實你好難會覺得我用完好用，你用可能未必啱嘅。但係公司就好好嘅，用得唔啱咧，即係可能未必啱你自己，可以退可以換，我就覺得比較舒服咯。因為有時自己用咧都可能未必係隻隻都啱自己用，但係公司就最好就係用完你覺得唔啱，你剩翻一半以上可以換，咁你就可以試到邊一隻護膚品係適合自己同埋係啱自己用咯。同埋我最中意就係佢係有好多科學嘅實證，同埋我自己係有養寵物㗎，我覺得好欣賞佢唔係用嗰啲寵物測試嘅。其實好多坊間好多品牌其實出嚟市面之前咧係經歷好多嘢，你都要俾人試啦，或者可能你一開始唔會俾人試嘅，因為如果你俾人類試完唔好咧，間公司要負好大責任。所以第一步係一定係揾啲寵物啊、白老鼠去試嘅。咁當然呢啲一定係有好有唔好噶啦。咁但係公司係從來唔用呢啲寵物嘅測試，我就覺得好人道啊！即係你唔會因為人類嘅需要而傷害啲小動物嘅生命，我就覺得係非常之欣賞咯。所以我係唔錯，同埋我覺得依家時代唔同咗，啲年輕人追求嘅嘢都唔同咗。以前我哋就係中意明星效應，明星用咩就用咩。但係依家我哋比較着重咧係效果同埋成分，因為依家都知道啦，大家用嘅嘢都好多唔同嘅化學啊，唔同嘅傷害對自己皮膚，所以我哋都已經着重咗咧，唔係淨係睇表面，我哋要睇成分同埋用落自己身上係咪啱自己，同埋會唔會對皮膚造成唔好嘅副作用。所以我覺得呢樣嘢係唔錯嘅，即係依家。美樂家已經做到我哋嘅成分啦、信心啊，同埋最重要係可以試唔啱就有得退換咁樣咯。多謝上面我都想問你少少嘅問題啊，你有冇啲護膚 tips 可以教下大家？嗱，其實咧依家咧好多人都提倡水油
皮膚係好重要嘅。其實有啲人就話啊，我已經本身油性皮膚，我唔用油嘅嘢；有啲人話啊，我已經好潤啦，我唔用保濕嘅嘢。其實係錯嘅，因為水油平衡係好重要嘅。我哋皮膚當中係任何都唔係缺乏嘅水同油。咁我自己就比較中意咧水油混合嚟用嘅。例如，通常我就建議大家首先用維他命 C 去咗個角質先。然後咧就咩都唔搽，就搽玫瑰個精油。咁當然千萬不要多，可能你一兩滴搽沖完涼嘅時候，用完維他命 C 去完個角質啦，打開晒嘅毛孔，將啲污垢清潔咗之後咧，就用呢個玫瑰精油，即係粉紅色嗰支，咁就滴落塊面度3個位，咁就捽可能1-2分鐘啦，等佢滲透落個皮膚。再用呢個海洋嘅面膜敷落塊面度，咁你就大約敷10至15分鐘，咁然後敷完咧就唔好即刻掹走佢喎，你可以慢慢拍一拍嘅喺塊面膜度，等佢打翻啲水分，再加深再吸收落皮膚底層，然後將塊面膜我就自己會慣性敷埋條頸嘅，因為頸都好重要噶嘛，一陣間塊面咁靚，條頸咁多頸紋唔得噶嘛，咁所以我就自己會再敷埋條頸，咁你就慢慢推，尤其是咧之前我讀過美容嘅，咁佢就係教點樣推咧。你仲有啲精華喺度，咁你敷緊條頸，你敷埋條頸可能1-2分鐘，咁就成個揼咗。咁但係你都表面係好多精華喺個面度嘅，咁就可以推一推。咁通常咧，我哋呢度好多嗰啲筋絡㗎，咁就上下推一推，推鬆咗先，然後就用呢2隻手指。推示範下，企喺度，嚟，一落咗啲粉喎。OK，試條頸啦，係啦，試條頸。咁我哋正常咧，呢度係好多堵塞嘅，其實係呢度淋巴各方面。咁我哋就上下推，因為你已經有啲精華同埋有啲油喺度啦。咁你就上下推，推一推鬆，尤其是呢啲啦，上下排位就推一推。然後咧2隻手指就喺呢個 jawline 位，係咁向上推。大家試下喎。係啦，咁所以咧，我通常咧第2日上嘅或者朝頭早嘅時候咧，就一定會咁樣就冇咁重。係啦，一定要唔係就咁一嚟就塊面喎，你要成條頸咁樣推一推，鬆一鬆啲淋巴，然後就向上戚，咁就 OK 噶啦。好啊，多謝晒，Thank you。我俾個電話你先。好，Thank you。好啦，而另外呢位咧係一位高人嚟嘅，佢咧衣着咧就好前衛，又好識襯衫喎，又好有 taste 喎。我每次見到佢咧，都眼金金望住佢啊！咁我哋有請 Tammy。多謝你啊 Kopi 係高啊，我都要坐呢個喎，要學嘅點樣坐，係啦，幾好啊！大家好喎，咦咁安靜嘅，俾掌聲支持下先啦。有冇淋到雨啊？冇啊，係咪？知唔知點解？因為你哋嚟啊嘛，俾掌聲大家先，係啦。你哋嚟就唔會落雨噶啦，就啱啱好又唔係太曬，係嘛？好，今日我要分享咩？你我生活點改變啊？大家有冇用緊嘅？其實有用嘅，舉下手。哇，未舉手嘅係今日未用。其實不經不覺咧，我就用咗 Savella 嘅系列都有10年時間，係啊，好長啊，係咪都？咁其實當初咧，我唔同我上尾係18歲加入啊，係嘛？哇，真係好羨慕啊！嗱，當初我都恃住自己有啲咁多青春啊，所以咧就真係基本嘅清潔咧都會做嘅嚇，肌膚嘅清潔。但係你話好深層嘅護理咧，都其實係比較掉以輕心嘅。可能好多人都會咁樣係嘛，洗個面都已經好似好俾面㗎啦，係嘛？如果唔係就即刻沖涼瞓覺咁樣啦。咁但係當然啦，就係呢個係唔應該學㗎嚇呢啲咁嘅行徑。不過我自己咧亦都係真係非常非常之認同。公司嘅品牌理念啦，我哋係真係始於科研，實證功效。呢一個咧係我一直都好認同，同埋個安全性啦，呢個係重中之重啦，係咪？咁但係咧，我發覺其實身邊好多女士們啊、男士們啊，而家都好多係咪？我哋走去睇好多男仔你買護膚品嘅時候咧，係男士服務緊你嘅喎，係咪啊？咁大家都好注重啊，注重多咗。我身邊嘅朋友咧，佢哋咧其實好似咧一世人咧都做緊白老鼠。
即係點咧？就好似頭先長飛講係咪啊？係不斷咁樣試啦嚇，因為呢個廣告嘅攻勢咧，真係忍唔住嘅。嗰個包裝啦，尤其是係嘛，但係好多時我哋買翻去咧，好似有啲同自己想要嘅嘢唔一樣係嘛？因為廣告代言人嗰啲咧就零舍靚嘅係嘛？佢講個效果咧，好似乎都冇落喺我哋身上咁樣啊，咁有啲失望啦。咁更加言之就唔似我哋啦，我哋有幾多日包退包換話90日。係啦，咁所以咧就由懶惰豬就變嬲嬲豬咁樣啦，喺屋企擺低晒嚇成個系列嘅嘢喺度咧，就算㗎啦。咁又唔知想點喎？但係下次咧，佢又會重複呢個動作，又去買啊，係咪？咁咧，我都想分享我有個自己嘅閨蜜啦。其實咧，因為佢嗰個big day，佢個大日子去結婚啊。咁臨近通常女士們會點㗎？一生人一次啦嚇，未做過 facial 嘅突然間就去做啦，大家知道會有咩效果啦，係嘛？或者所有嘢都買。係 test。其實我都有問下咧，究竟你知唔知自己用緊咩啦？同埋你搽咁多咧，究竟佢吸得切未啦？係咪？咁但係咧，到臨近將近係啦大日子嗰日咧，就真係大件事啦。爆晒出嚟啦，係咪有經驗啊？咁點算咧？係嘛？咁當然亦都有另外一個豬啦，就變咗又係嬲嬲豬啦，唔知想點啦。咁補救嘅方法都係有嘅。意大利式批檔啦，有冇聽過啊？係啊，呢個意大利式批檔就係要即係咩？將你個面咧係啦變成冇事咁樣啦，即係因為化妝啦可以補救，但係之後咧佢用咗相當長嘅時間。去回復翻本身佢都唔差嘅肌膚嘅，其實嚇咁同埋仲要睇醫生啦，因為好多嘅紅疹啊，出晒嚟啊咁樣，咁所以咧其實我都加入公司嘅時候咧，都帶着一個使命啦，咁當然係有唔少嘅私心啦，係決定咧要全面換品牌嘅。咁其實點解啊？因為我哋咁好嘅品質啦，亦都唔需要最多係唔啱啊點啊？係啊，咁好喎！咁但係我自己未試過，夠唔夠膽分享俾朋友仔啊？佢夠膽就唔夠膽啊！係啦，所以不如自己試下啦。咁就唯有點咧？其實我真係每個系列都試過嘅，只不過咧係停留喺邊一個就係自己適合嘅皮膚咯。咁當然啦，如果你話我真係唔適合嘅唔緊要，但係如果可以嘅話，其實我覺得你試下個感覺。再係分享俾朋友仔咧係好嘅，對你自己亦都係好，同埋亦都可以做下嗰個皮膚測試啦，讓自己知道自己肌膚係點樣啦。係啊，咁因為我覺得頭先講到啦，點解我哋會懶惰豬啊？大家都覺得自己好忙係嘛？係啦，忙住咩咧？其實覆手機啊，我哋可能分鐘耷低個頭咧，一個鐘自己都唔知嘅喎。但係用10零分鐘時間咧，又未必俾到大家咁咯，所以我覺得其實方便性都係好重要嘅。嗱，我自己咧就會好中意呢個，係啊，有冇人用過啊？有冇人用啊？係啦，透明質酸水潤面膜啦。咁呢個我真係好中意，好中意，因為咧，首先第一佢係 super 容易用嘅，裏邊係一啲咧好超薄透嘅植物纖維紙嚟嘅一張咁樣啦。咁即係普通我哋見到個 paper mask 啦，但係我真係用過。呢個咧係最容易吸收，好薄。有時我用咗敷咗上去之後咧，其實真係好似冇任何嘢喺上面咁樣透明。咁同埋喺裏邊咧，嗱少少心得咧，你用嘅時候咧，真係要倒晒裏邊啲精華出嚟，用進去。唔係即刻搽手腳喎，其實你係繼續倒落塊面嗰度啊。係啊，令到佢真係可以，因為你仲可能要停留大概15分鐘到時間咧。15分鐘其實可以做啲咩？大家嗱，你唔使喺度猜碼咁樣15分鐘定住喺度嘅，15分鐘我諗你覆個 message 啊，行一行去啊，睇下電視啊，好快你就可以除咗佢噶啦。咁其實每日可能每個禮拜大概2-3日時間，一個月咧，你都會見到有好嘅效果。咁其實點解佢會咁幫到手咧？因為佢裏邊咧係最主要有一個叫8D，即係唔同分子量嘅一個透明質酸啊，即係有大中細咁樣嘅，佢能夠幫助你容易啲咧，係將個水分咧係注入你嘅皮膚裏邊，同埋咧最重要係咩啊？
梗唔好讓佢流失啦。我哋儲資仔錢慳儲錢都係點啊？想儲好佢㗎嘛？佢可以儲住啲水，同埋鎖住啲水分，唔係好開心咧。係嘅，但係大家唔係好開心咁樣。好開心嘅，可以儲水同埋儲水咧，係啦，係啦。咁咧佢就會令到你嘅皮膚咧成日都會有一個好水潤嘅感覺啊。咁用完之後咧，你話佢最明顯嘅係乜嘢？如果你問我咧，我就覺得係最明顯係一啲嘅乾紋。係啊，知唔知乾紋點樣嚟㗎？點嚟㗎？夠乾係嘛？仲唔識答咁樣？冇水咯，缺水咯，係啦，同埋咧就好似成日我咁樣啦，係咪？成日大笑咁樣咧，咁即係呢嗰啲叫咩紋啊？笑。係啦，表情紋係咪？好，唔係笑紋都啱嘅，表情紋就 technical 啲啦，係咪啊？咁唔通唔笑咩？為咗冇紋，我都有諗過嘅喎，以後咁樣咁樣笑啦，但係咁又唔得啦，係咪？咁唔開心，我問你分享美樂家，所以咧就唔可以咁樣逃避，不如積極去面對啦，就真係啦。咁我咧就嗱可以問下我媽咪嘅，因為我媽咪每日咧都見住我嘅，係啦，我就喺度日日咧都佢話你搞咩搞咁耐？平時我明明沖涼好快嘅咁我就當然我係出嚟啦，睇下電視啦，好快我就可以敷完嘅。我幾乎差唔多一得閒我就會做嘅，即係唔止兩三次。咁就係有好明顯嘅效果，同埋特別係我哋都會化少少妝啦，係咪啊？出街其實你發覺係非常之上妝嘅，呢個係一個好嘅效果嚇。咁講到呢度，大家知唔知佢係價值一錢嘅咧？有冇人知幾多錢？百幾蚊咁樣，哇！好空泛，百幾蚊咁。好空咪有幾多塊？跟住又話圍幾錢塊？即係好似我哋啲鈣片咧，人哋問我哋圍幾錢啊？10塊，166蚊，有10塊啊！哇！即係大概16蚊塊到啫喎，16蚊，16蚊，16蚊做咗啲咩啊？而家16蚊我哋做咗啲咩？嗰啲做咗啲咩大家有冇去？係咪唔可以開名㗎？M 記咯，係啊，快餐店咯，M 記快餐 M 店記最平嘅一個下午茶餐都唔得喎嚇！大家中唔中意食雞蛋仔啊？中意，我我中意食，中意係啊！我最近而家食好中意嘅雞蛋仔，竟然係唔知45蚊啊！係，我就當咗佢50蚊啦。佢又有咩鹹蛋啊，又唔知咩嗰啲啦嚇。咁但係哇，你諗下16蚊嘅喎。大家有做 facial 嘅經驗係咪？頭先好雀躍話俾我聽，做一個 facial 而家嘅，我真係冇做過 facial 嘅話俾我都冇啊。其實係啊，係啊，大家我知 facial 而家幾多錢啊？500零蚊、600零蚊，好基本係嘛？咁啊，梗係唔係啦？我做嗰啲唔係啊，係咪啊？係千幾蚊條，哇！千幾蚊都有師傅，你去邊度做啦？用啲乜嘢啦？嚇！咁你諗下喎，哇！如果我哋可唔可以日日咁樣去美容院咧？亦都唔得啦，亦都唔會咁做，亦都唔鼓勵你㗎，係咪？咁但係敷面膜咧，相對咧就真係好簡單，同埋咧我都想話俾大家聽，其實護膚咧真係要每天㗎，因為你做皮膚清潔亦都唔可以等去美容院先做㗎嘛，所以其實都唔好話啊，因為一個我覺得比較要付上金錢咧，我就可能計算啲咧，計劃啲先去美容院咯。其實唔使咁辛苦噶，你日日都覺得自己去咗美容院就得噶啦，因為用我哋嘅護膚品就可以嚇，同埋都係一般嘅人士都可以負擔得起啦嚇。所以呢個咧亦都係好好啦，同埋真係嘅。如果未試過就冇問題嘅作用啦。如果未試過嘅試咗唔 OK 又可以點啊？換咯係嘛？呢個就係我哋嘅做會員嘅權利嘛，係咪？所以係非常之好。多謝 Tammy。有冇啲咩再有多啲必勝嘅技巧？必勝嘅技巧啊，令到餐早睡早起嗰啲係咪？見過逆齡挑戰有咩雙贏？係皮膚又靚又贏到獎品。最遲要瞓覺咯。幾點瞓啊？嗱，唔得係難啲嘅啦，11點啦。11點啦，因為11點係最好嘅黃金時間。係啦，大家知唔知有要修復嘅排毒時間？你修復咁就唔得啦，係嘛？嚇，做咗美樂家跟進就另計嘅，係。好啊，係啦，同埋都大家要注意多啲就係嗰個防曬啊，呢個好重要。有啲人咧就係去旅行咧，見到個太陽先至會搽防曬。
其實就唔應該嘅，亦都唔係因為你化唔化妝先至搽防曬，其實係嘅，因為呢啲燈咧都會啦，都有㗎同埋而家接近夏天啦，係啦，千祈就唔好覺得因為唔係冬天咧就唔需要額外去保濕咯。其實可以話俾大家聽，大家喺室內開冷氣呢個乾嘅程度咧，絕對係嚴重過喺香港嘅冬天。其實香港嘅冬天唔算好乾嘅，如果大家去過第二啲地方嘅話，係啦，所以咧，我覺得大家做好保濕咯。如果唔係咧，就好容易真係會即係你敷多兩塊應該都 OK 嘅咁樣啦。今日同大家分享到呢度。先生 Thank you。 ，thank you。好啦，大家啦都聽到兩位嘅分享啦，係咪都好想好似都嘣一聲咁靚啊？係啦，咁係時候啦，又再講一次，係參加呢個60天疫靈與美同行活動啦。大家可以攞個電話 scan 一 scan 個 QR code 去先啊。入邊咧係有本書仔咧，會介紹翻咧我哋今次嘅活動玩法啦，點樣計分啦，同埋獎品啦，更加咧仲有呢個啲 tips 喎，有啲美容產品嘅 tips 啊，仲有營養師推介嘅飲食 tips 喎，係咪好吸引先？啊，可以 scan 完先啦。好啦，當你哋睇緊嘅時候咧，等我問下知唔知點解係60天啊？你知唔知點解啊？唔知啊，係啦，因為人咧係需要改變一個習慣嘅，咁肌膚細胞咧都需要時間去習慣。我哋科研實證咧都知道咧就係60日噶啦，咁30天咧頭30天咧就讓啲肌膚自我修復啦，同埋啟動更新。而30天後啦，好似換皮咁啊，可以咧就提升呢個換彩嘅肌膚啊，咁所以咧60天嘅挑戰咧係足夠身體啦同埋肌膚咧可以足夠時間健康嘅調整嘅。咁其實咧點樣玩法咧？玩法咧就好似之前嘅 R3 馬拉松一樣啦，3至4個人一組，喺60日內咧交2個報告就可以噶啦。而每位參加者咧都有豐富嘅禮物嘅。如果咧而大獎啦吓，最高咧每人咧可以獲得5396蚊噶，啊係咪好吸引先？咁係點樣計分嘅咧？其實咧係將每位嘅隊員咧根據測膚機嘅綜合報告，大家前邊可以睇下呢個，或者睇個 mon 呢個嘅綜合報告係啦，入邊咧有唔同嘅顏色巴嘅。咁將所有嘅隊員加晒唔同嘅顏色巴就可以噶啦。咁咧其實咧係只需要咧將全隊回測嘅總數啦，減去手測嘅結果嘅總數嘅進步百分比，而進步得越多咧就會進步得越高，就有機會贏大獎噶啦。可以睇下啦，嚴重係最差咧，佢等於1分。咁重度紫色咧就2分，藍色就3分。輕度就4分，較少就5分係最高分嘅。咁再俾個例子你啊，可以同 Team A、Team B 一樣啦。咁大家都係4個人，第一個月咧係就56分，第二個月70分。咁70減56咧，就除翻56咧就25%嘅。而 Team B 就係咧60分，第二個月咧減翻第一個月36分咧，再除翻36咧就60%。咁想問邊條 team 贏啊？B 係啦，啱啦。咁所以其實最高分咧，未必係贏噶，係進步得最多嘅百分比先為之贏噶。睇大家有冇問題先？冇，好啦，好啦，嚟到最緊張嘅大獎啦，就係逢親咧每次報名嘅人咧，就會得到呢個透明質酸水嘅面膜啦。同埋9折嘅現金券咧，首9折嘅券咧嚟買呢個水貝拿恆常套組嘅新加入嘅會員咧，更可有2支嘅活力量彩福蜜飲嘅。而今日嚟到參加咗 Open Day 加埋報名咧，更加有埋呢個限量版嘅4杯牙袋，唔熟噶，好啊，好軟腍啦，俾你摸下啦，係啊。好完熟係啦，靚料係啦。咁完成咗2次回測之後咧，每人咧就要有2塊呢個提拉面膜啦，同埋呢個膠原蛋白2支嘅。而第3名咧，每位隊員咧就可以有呢個青春海洋晚霜啦。而第2名咧，每人咧都可以有一個眼嘅精華同埋卓越樽亮白嘅精華。而第1名嘅每位嘅
每位嘅隊員咧就可以喺去個 studio 影輯相，同你最愛嘅人留呢個回憶啦，留住你嘅青春㗎，正唔正先？係啦，咁記得多啲去參加啦。好啦，我哋大家都睇下我哋水貝來顧問邀約你哋一齊去參加。大家一齊嚟參加60天逆齡挑戰60天逆齡挑戰與美同行與你同行幫你重塑肌膚幫助活出美麗新角度。記得大家今日踴躍參加就有化妝袋送啦。好嘢！好啦，而家咧我就掛啲必勝嘅 tips 俾你。咁以下落嚟咧，我就交俾我哋嘅營養師 Aaron 介紹下我哋嘅一位營養品，令你必勝必勝。好，唔該晒Gobi。Hello，大家好。係咪冇諗過今日 Say Bear 個活動都會聽到我講嘢咧？係咪心諗平時都聽我講得唔少啊？點解今日又會聽到我把聲？係咪？咁我見到今日都有好多新嘅面孔，咁我都循例介紹一下自己先啦。係啦，咁我叫 Aaron 啦，就主要負責我哋美樂家公司嘅一啲保健產品，即係出面你行生活館見到嘅生命活力系列嘅所有保健品咧，係啦，主要都係我負責啦，同埋都會平時打電話過嚟問營養諮詢咧，都係我答大家嘅，係啦，咁所以舊有嘅會員就非常之熟悉啦，係咪？好啦，咁就踏入正題啦。啱啱咧就講咗好多唔同嘅護膚品，我相信在座咁多位女士啊，甚至一啲男士都有用護膚品嘅，因為佢可以幫我哋做到一啲好肌膚表層嘅一啲修護咁樣啦。咁但係咧，其實一啲肌膚嘅深層嘅問題咧，其實咧除咗用護膚品之外咧，我哋嘅飲食調理咧都好重要嘅，即係所謂嘅由內到外，其實係都需要注重嘅。咁係啦，相信呢兩張嘅 slide 咧，其實你啱啱如果有 scan 到 Gobi 嗰個 QR code 咧，其實入邊都會睇到呢一兩版嘅，係啦，咁睇唔到都可以望住先啦，雖然可能啲字有啲細啦嚇，係啦，咁將就下，係啦，咁咧今日其實最主要都想探討一下，其實我哋平時嘅飲食習慣有幾影響到我哋嘅肌膚健康啦。咁首先第一樣嘢，我想問下大家有冇每日飲足2公升嘅水咧？嗱，我聽到有同冇啊？即係我當我哋做啲小活動啦，有飲足2公升嘅舉隻手嚟睇下先。比我想象中少啊！啱啱聽到啱啱你大家講有嘅時候，我以為有50%，原來啱啱舉手嘅得10%嘅啫。好啦，咁其實水咧係非常之重要。我哋人體大概有幾多%都係水分嚟㗎？係啊，70% 非常之正確。咁點解係70% 咁多咧？其實佢唔係冇原因嘅，係啦，即係我哋啲水唔係多餘嘅，係啦。咁咧，其實我哋人體咧所有嘅化學反應咧，其實都係依賴水嘅。即係簡單啲嚟講，水就係個媒介嚟嘅。你冇咗水嘅話咧，你唔會呼吸唔到啦，你排毒排唔到啦，你可能想消化一啲食物，想吸收一啲營養咧，其實都唔得嘅，係啦。所以你冇水，其實你個身體係運作唔到嘅，基本上。咁所以如果你要 keep 住肌膚，可能除咗令到冇咁乾之外，你想個身體係運作正常，其實係要有翻充足嘅水分。所以大家第一點記得喺呢60日以內咧，起碼如果你想贏嘅，就起碼飲2公升嘅水啊！好，第二點啦，就係要攝取呢一個抗氧化嘅食物，係啦。咁喺做我哋會員做得耐，都可能聽我講抗氧化講得好多，係啦。咁大家都覺得抗氧化係一個咩概念？即係你可能有啲人未聽過我哋公司，或者對營養學可能冇咁深入了解嘅，佢未必知咩叫抗氧化。咁你通常會點樣解釋俾佢聽啊？我聽到一個關鍵字冇錯，就係老化。其實抗氧化咧，其實你可以等同於理解為係呢個老化啦。咁咧即係或者係我舉個例子俾大家，一塊金屬，一塊鐵，你擺喺空氣度耐咗會點啊？
生鏽。咁其實呢個道理就同我哋嘅人體一樣，即係一個鐵咁硬嘅嘢都會有生鏽，咁更何況係我哋人體咧？咁所以其實咧，鐵會生鏽，我哋人都會老化。咁但係咧，呢一個老化嘅過程咧，因人而異嘅。有啲人會老得特別快嘅，可能30幾、40幾歲咧，已經望落去好似50幾歲咁樣。但係亦都相對嚟講，有啲人可能40幾、50幾歲，但係你可能即係甚至係60歲，你都係覺得強。你可能就得40歲，係啦。咁就可能因為佢個抗老呢方面做得比較好啦。咁可以點樣去延緩呢個衰老咧？就係食多啲抗氧化嘅食物。例如係啲咩啊？例如係一啲多酚類嘅嘢食啦，維他命 C 同維他命 E。咁我哋呢一張 slide 其實都寫咗㗎啦。例如係一啲黑朱古力，記得係黑朱古力啊！你唔好食白朱古力嗱。嗰啲牛奶朱古力冇㗎。可能有好少，但係咧一定係黑朱古力啦、藍莓啦、綠茶啦，呢啲都係一啲非常之高抗氧化食物嚟嘅。好，嚟到第3點啦。第3點就係要食多啲omega 3嘅食物。咁 omega 3係有咩作用啊？冇作用。你平時食嗰啲三文魚裏邊有好多 omega 3，由細到大我阿媽都話你食魚油啊嗰啲都要食 omega 3，有咩用啊？保老係，但係仲未講佢最主要嘅功用。冇錯，就係可以有一個消炎嘅效果，係啦。咁所以咧，平時我哋食開嘅一啲三文魚啊、一啲奇亞籽啊，其實咧呢啲或者一啲 nuts 咧，其實佢嘅 omega 3成分係好高嘅，可以做到一個消炎嘅效果。點解要消炎咧？因為其實我哋好多肌膚嘅深層問題咧，都係因為炎症嘅。例如你生暗瘡，都係因為你肌膚底層嘅炎症褪出嚟嘅時候咧，就會開始會爆瘡啦。你一啲皮膚敏感或者濕疹，其實都係一啲急性或者係一啲慢性嘅炎症嚟嘅，係啦。咁所以你食呢啲 omega 3含量高嘅食物咧，其實係有助你個身體咧去舒緩呢一啲炎症嘅反應嘅，係啦。咁所以除咗高抗氧化食物， omega 3嘅食物都要食得多啊。咁有啲咩例子都寫咗喺呢個 flyer 入邊啊，或者你上 Google， 我諗你應該都揾到嘅，係啦。好，第4點啦，要做啲咩咧？啱啱講咗要食多啲，而家就係講啲食少啲啦。咁食少啲係咩咧？就係碳水化合物啦。大家都見到我擺咗個咩 logo 喺隔離啊？R3嘅 logo， 有幾多人係未聽過 R3 㗎？一隻手都冇，呢個都幾驚訝。大家都聽過 R3，係啦。咁其實 R3就係一個非常之好嘅減糖同埋一個高蛋白嘅飲食啦。簡單啲嚟講，亦都係非常之人性化，係啦。咁點解我哋成日咁主張要行 R3？就係因為要講減糖，因為糖對我哋嘅禍害，除咗令到我哋肥之外咧，第二樣嘢咧就係會增加炎症。係啦，咁我啱啱講過啦，皮膚炎症就咩啊？爆瘡啦嗰啲啊嘛，咁所以咧，你減少咗糖分咧，皮膚冇咁容易發炎咧，其實你嗰個即係都冇咁容易泛紅啊，冇咁容易有濕疹啊呢啲等等嘅問題嘅。所以係啦，大家食少啲碳水，記住係碳水啊，唔單止係平時嗰啲甜嘢啊，係粥粉麵飯嗰啲咧，有得少就少啦，係啦，最好就行埋 R3添，係啦。好，咁第5點就係攝取翻多啲維他命 C 含量高嘅食物。咁其實呢個同第2點係有少少類似嘅，因為維他命 C 咧，佢本身咧就自帶一個抗老嘅功效喺入邊嘅。咁但係點解我要再特登搬出嚟講咧？因為其實維他命 C 對我哋嘅護膚作用，除咗係抗老之外咧，佢仲可以做到啲咩咧？其實係重組我哋嘅女士好中意嘅 collagen 膠原蛋白。係啦，我哋維他命 C 係扮演一個非常之重要嘅角色嘅喺呢一方面，係啦。咁所以咧，特別食多啲維他命 C， 咁係啦，又係列舉咗一啲例子喺度，喺度。咁我通常都應該大家都食唔少，即係西蘭花啊、橙呢啲都食得多嘅，係啊。咁好啦，咁咧除咗一啲飲食上面啦保健品咧都係一個好重要嘅一環嚟嘅，因為咧始終我哋每日食嘅嘢好有限，你都好難保持每一日都食得咁即係咁好或者咁豐富嘅，因為大家知香港人好忙噶嘛，咁所以其實都會相對嚟講透過一個保健品就係可以更加幫助到你去修護你嘅底層嘅肌膚啦。咁咧右邊呢一版咧就係我精心挑選，亦都係寫咗一啲非常之可以幫助到大家去完成呢個60日挑戰嘅。咁大家都會見到即係留一半版俾我哋嘅資深嘅會員咧，係啦，佢推薦嘅3重水果元素同埋基因寶啦，我哋嘅活力美白飲啦，
跟住有益生菌啦，因為其實大家可能未必知，其實我哋嘅腸道咧係好主導我哋嘅肌膚健康嘅。你腸道唔好嘅人咧，你個肌膚咧其實都好容易會出現大大小小各種唔同嘅問題嘅。係啦，咁所以啲益生菌都係不論係我哋嘅暢益生定係紅寶益生菌，其實都會幫到你去維持你嘅肌膚健康嘅。係啦，咁同埋又點少得我哋嘅 collagen 同埋我哋嘅頭髮肌膚同埋呢個指甲嘅營養補充品。係啦，咁我今日咧都會專登挑選幾隻咧去即係講多少少個背景俾大家聽嘅。係啦，咁首先我問大家一個問題先，係啦，大家點解會諗下小朋友嘅皮膚會咁好啊？益生菌多都唔一定嘅，有啲小朋友可能好挑食，佢哋個腸胃可能都唔係話真係益生菌話好周全，即係佢最主要原因就係點解小朋友個皮膚可能就算啦，你細蚊仔爆瘡，可能1-2個禮拜就已經睇唔到。我聽到啦，係啦，但係新陳代謝嘅問題，小朋友嘅新陳代謝咧，我可以話俾你聽，係比我哋大人咧係高好多好多倍嘅。係啦，呢個就係個圖表俾大家睇。我哋啱啱出世嘅時候咧係最高嘅，基本上係啦。咁去到15歲咧，其實都算高嘅，係即係比老咗嘅時候係點解咧？因為小朋友需要長高嘛。咁長高其實唔係話變魔術變出嚟噶嘛，就係由細胞去累積，即係佢不斷細胞不停分裂，跟住再分裂就會個人就會生高啦。係啦，咁咧所以呢個新陳代謝咁快就係令到個細胞可以不斷咁增生啦。咁但係呢一個新陳代謝咧，基本上去到20幾歲咧，20歲左右咧就會有個平台期，係啦，咁就係會維持好長一段時間嘅，大概去到40零50歲，係啊，但係過咗40歲、50歲咧就會再跌得咁快，係啦，咁所以咧可能好細個嘅時候你爆粒瘡，可能10日就燒啦。好啦，而家啲大學生捱夜，可能1個月咪燒咯，都算快嘅，但係你可能去到40幾、50幾歲，你粒瘡咧，可能你2-3個月先燒到，你啲印可能成年都燒唔到，就係因為你個新陳代謝其實已經冇小朋友咁好啦。咁但係你話要翻上去好似小朋友咁高咧，我可以好老實話俾你聽，你食幾多 supplement 咧，或者你做啲咩手術又好咧，咩美容都好咧，你都翻唔到上去嘅。但係咧，你絕對有方法可以減慢佢衰退嘅速度。減慢嘅方法係咩咧？就係我啱啱頭先提及過嘅3重水果元素同埋即係基因寶。咁我相信呢2隻產品，大家即係做會員做得耐都會好熟悉，佢係我哋一個王牌嘅產品嚟嘅。佢之所以佢係王牌，一定有佢嘅原因啦，唔係我哋公司吹出嚟噶嘛。係因為其實有好多會員飲完之後咧，都會覺得佢係非常之有效，同埋出面都揾唔到嘅。係啦，佢裏邊總有一啲特質係出面揾唔到嘅。咁今日就嚟講下啦。係啦，咁我哋嘅基因寶裏邊係啲咩嚟嘅？主要成分係核酸。咁核酸係我嚟做咩㗎？修復細胞。點樣修復細胞啊？就係做翻 DNA 咯。咁所以咧，其實基因寶呢個名其實佢嘅作用都已經寫咗入邊啦。係啊， DNA 佢就係負責去製造一啲 DNA。因為我哋嘅細胞咧係每一粒嘅細胞，講緊係每一粒個細胞都需要都需要你嘅 DNA 喺入邊嘅。咁所以咧，如果你平時嘅日常飲食唔夠核酸嘅話咧，其實你係製造唔到新嘅細胞嘅。咁所以其實你每日都係需要食核酸嘅。咁你每日的而且確靠食物係可以食到核酸嘅。但係講緊咧，你每日係要食到2000毫克嘅核酸啦。係啦，咁咧你2000毫克嘅核酸，你每日咧有科學家統計過咧，你1日3餐咧，通常淨係會食到1000毫克嘅啫。係啦，無論你3餐你可能食幾多都好，最多都好會多少少，一定食唔足2000毫克嘅。咁剩低嗰啲要點樣補充咧？咪就係靠 DNA 咯。咁我哋嘅 DNA 除咗有核酸之外，仲有啲咩啊？仲有西梅汁啦。因為有啲人咧可能聽到我哋基因寶嘅時候，話用三文魚嘅精華咧，咁係咪會好腥啊？其實唔係嘅，因為咧我哋落咗西梅汁啦，所以其實你飲落去咧係酸酸甜甜，係非常之好飲嘅。係啦，咁西梅汁同時都有呢個抗氧化，亦即係抗老嘅效果入邊嘅。係啦，咁我哋亦都有氨基酸啦，去令到飲落去嘅人咧都會精神啲嘅。係啦，咁所以咧飲咗每日朝早飲一杯仔咧，會令到你嘅人精神啲，同埋冇咁容易老嘅。
右手邊呢隻產品就更加唔需要我講啦，係即係基本上個個一定會知嘅產品就係三重水果元素。佢裏邊最主要嘅成分係咩啊？冇錯，但係羅利果。羅利果嘅作用係咩啊？最主要係排毒，冇錯啦。即係點解我哋會講排毒係咁重要咧？因為其實我哋身體所累積嘅毒素咧係會增加即係會減慢我哋嘅新陳代謝嘅。即係啱啱嗰個 curve， 即係啱啱嗰個表咧，你要試諗下，如果你身體嘅毒素係好多嘅話咧，佢可能斜得係再快啲添嘅。咁所以咧，我哋身體都要定期去做翻一個排毒啦。咁自然咧，你個身體都會運作得好啲，就好似部電腦咁樣。呢部電腦中咗毒嘅時候，佢會點啊？會甩機啦，會輕機啦，會慢啦。咁同我哋嘅身體都係一樣嘅啫。咁所以我哋嘅身體都係要排毒嘅。好啦，講完呢兩隻，咁我講第三隻啦。咁呢一隻咧，我相信一講到一啲美容即係美容嘅保健品咧，呢隻一定走唔甩嘅，因為坊間好多唔同嘅牌子都爭先恐後去推出呢個膠原蛋白嘅產品，因為真係太多人會用同埋會去搜尋呢一類嘅產品，個市場需求真係好大。係啦，咁我問下大家一個問題：如果大家未買我哋美樂佳三重美肌元素之前，你會點樣去揀你嘅膠原蛋白產品啊？你會睇佢啲咩啊？會睇佢成分，係睇佢膠原蛋白，會睇佢啲膠原蛋白嘅咩啊？含量係啦，咁我哋嘅含量係幾多啊？係1萬毫克，1萬毫克對比起個市場嚟講算多啊嘛，係咪？因為普遍咧都即係可能係賣幾千，係啦，咁賣到1萬咧，其實係好少嘅，係啦。咁但係咧，我今日咧就唔想講個量噶啦，因為係人都知量越多就越好。咁但係我哋睇嘅時候唔單止係要睇量嘅，仲要睇重質，係啦。除咗重量之外，仲要重質啦，係啦。咁我今日咧就嚟教大家去點樣揀 collagen 咯。係啦，除咗揀數量咧，嗰個分子嘅大細咧，其實都要睇嘅。我哋知道好多嘢都會有個單位，長度我哋會用咩嚟做單位啊？會有 cm， 會有 m。我哋用重量，我哋會有 gram 同 kg。咁其實膠原蛋白個分子個大細咧都有個單位喎。咁呢個單位係咩咧？就係道爾頓啦。係啦，咁而其實我哋個膠原蛋白進入去我哋嘅身體之後咧，其實係需要消化之後先可以吸收，咁就等同於其他食物一樣，都要消化咗先可以吸收嘅。咁但係咧個分子咧，如果越細嘅話咧，其實個吸收率越高嘅。齋就咁聽咧，可能唔會 get 到個概念。我就舉一個例子，如果我叫你食一大嚿牛扒，同埋叫你食一細嚿豆腐，邊個容易吞啊？係豆腐啦，豆腐細細粒咁樣，即係嗰啲豆腐碎咁樣，你可能咬一兩啖，你就已經直接啜咗落去啦。但係我俾一大塊牛扒你可能就1分鐘你都未吞到落去。等同於呢一個膠原蛋白嘅道理，你覺得膠原蛋白個分子越細，佢唔需要分解佢好耐，佢就已經可以俾我哋身體吸收啦。咁所以呢個道理大家明唔明？明，好啦，跟住嚟下一 part 啦。呢一個圖表係咩嚟嘅咧？呢一個圖表就係市面上一啲賣膠原蛋白產品分子大小嘅分佈。咁咧，細則係可以去到1000左右，大則都有去到30萬左右。大家估下，我哋嘅膠原蛋白係落咗去，我哋嘅技術係去到邊度咧？有嚟聽過我其實我之前有講過嘅，我考下一啲未聽過嘅會員先，係啦，大家可以估下幾多啊？係咁冇人答我，係咪真大家都已經聽過啊？係啦，咁通常啦，出面嘅一啲水解膠原蛋白，我俾個reference 俾即係俾個參考俾大家，就係大概係1萬嘅道爾頓啦。咁我哋嘅公司嘅膠原蛋白咧，就係插支旗喺度先，係啦，就係2000道爾頓嘅可能膠原蛋白嘅。咁所以咧，佢係非常之細嘅，係啦，咁都其實跑贏咗出面好多唔同嘅牌子嘅公司，所以我哋嘅三重美肌元素除咗係含量高之外，我哋個分子都係非常之細，所以係好吸收嘅。好啦，除咗細分子，第二個要留意嘅位係咩咧？就係我哋嘅三重美肌元素係加咗維他命 C。咁維他命 C 有咩用咧？我啱啱都已經講咗係有咩用話？抗氧化同埋幫助膠原蛋白係啦，幫助膠原蛋白去轉化係啦。我呢度咧就寫得再明確少少。其實咧，佢係將啱啱我講咗膠原蛋白係要消化噶嘛。
咁消化完之後咧，佢唔係直接黐喺我哋啲皮膚度嘅，佢需要轉化成黐落去我哋皮膚度嘅膠原蛋白嘅。咁呢個過程係需要用咩？就係需要用維他命 C 係啦，同埋咧維他命 C 係有一個維持佢穩定性嘅一個作用喺度嘅，就好似呢幅圖咁樣樣。左邊就係有食維他命 C， 右邊就係冇食維他命 C。個分別係咩啊？左邊你見唔見到有藍色一條條嗰啲，就係食咗維他命 C 之後佢嘅作用啦。就好似一條橋咁樣，係佢嘅結構，佢個橋梁。你一條橋冇咗佢下面啲橋梁，條橋會點啊？會冧，會塌落去啊嘛。咁同我哋嘅皮膚一樣咯。冇咗呢啲維他命 C，你個皮膚就會凹入去啦。咁所以咧，維他命 C 重要性就喺度。咁我哋嘅膠原蛋白其實到目前為止咧，無論係市面上定係我哋賣嘅都好啦，都係一啲動物嘅膠原蛋白，即係有魚啊，有牛骨。咁我哋公司就係魚啦，即係深海魚啦。咁咧一啲素食嘅人士咧，佢食唔到膠原蛋白咧，其實佢每日都會食好多維他命 C 去取代佢嘅，即係咁。當然啦，最好都係直接補充維他命直接補充膠原蛋白最好啦。咁但係食唔到膠原蛋白嘅人咧，其實佢都係會食好多維他命 C 嘅，個原因就係咁樣。而我哋嘅三重美肌元素，除咗額外加啲維他命 C 落去咧，佢都會加一啲維他命 C 含量好高嘅植物喺裏邊嘅，例如係西印度嘅櫻桃同埋刺梨嘅萃取。咁所以我哋三重美肌元素裏邊嘅維他命 C 含量咧都非常之高嘅。好，第三點要點樣揀咧？就係揀一啲糖分低嘅膠原蛋白啦。咁大家有冇嘗試食過或者飲過一啲完全冇落糖分嘅膠原蛋白啊？冇，因為點解啊？因為你一打開個蓋已經唔想食啦，係咪？因為腥啊嘛，係啦。咁好多坊間唔同嘅牌子都為咗遮咗呢一陣味咧，就會加好多糖落去啦，係啦。咁咧，但係糖有咩禍害？其實我啱啱都講咗啦，會令到個皮膚特別快老化啦。咁其實我呢方面唔講咁多，你就咁齋睇幅圖，其實你都會睇得出㗎啦，係啦。咁會好容易出現一啲皺紋同埋鬆弛嘅問題啦。咁咧，我今日比較想講另外一樣嘢，就係大家唔好覺得即係你飲落去甜咧就係糖分高，因為咧我都收過好多問題㗎，即係有人打電話嚟問我啊 Amy， 我想問下咧，我有個朋友咧佢有糖尿病啊，佢飲collagen 得唔得啊？我話得，冇問題啊。點解會咁問咧？因為佢覺得好甜啊。跟住我就同佢講話，其實咧我哋嘅三重美肌元素佢裏邊嘅糖分咧其實係唔高嘅，我哋淨係成支咧藍莓味嗰隻咧，其實係1 gram 嘅啫，係啦。咁因為我哋裏邊係加咗一啲天然嘅代糖羅漢果，係啦。咁所以咧，其實我哋嘅糖分標籤上面咧係淨係寫1 gram 嘅啫，係因為佢唔會令到我哋血糖升高。你所有出面睇嘅任何營養標籤咧，佢寫嘅糖分咧，其實係嗰啲糖咧會令到你嘅血糖升高，唔會令到個血糖升高咧，其實佢唔會寫落去嘅，係啦。咁所以咧，其實我哋嘅三重美肌元素飲落去唔腥，即係仲有啲水果味，甜甜地，唔係因為佢落咗好多會令到我哋血糖高嘅糖，而係代糖嚟嘅。咁所以咧係絕對飲係冇問題嘅。咁你會覺得1 gram 算多定少啊？少，係啦。咁有啲人咧可能就咁聽咧都會覺得1 gram 係咪好多？我問下你，估下一罐嘅可樂有幾多糖啊？20幾 gram、30 gram。同你講唔止啊！一罐330毫升嘅可樂已經有40 gram 嘅糖喺入邊。你一個月每日飲我哋一支嘅三重美肌元素都唔夠你一餐飲一罐嘅可樂多。咁你話佢係咪低糖啊？絕對係低糖啦，係咪？所以健康嘅同時亦都唔會有腥味，非常之適合。咁所以以後大家要點樣揀三重美肌？即係點樣揀膠原蛋白？除咗要揀含量高嘅，仲要揀一啲係低糖，仲有咧分子細，仲有咧有維 C 嘅，仲有咧直接同佢講三重美肌元素啦，慳係啦。好，咁除咗膠原蛋白之外咧，我相信另外一個好受歡迎嘅美肌產品就係我哋嘅美白飲啦，因為佢裏邊有除咗有14隻唔同嘅莓果，係啦，可以幫助我哋去即係維持我哋皮膚健康。其實我哋仲有2隻好主要嘅成分，一種係專利成分就係我哋嘅紅石榴，係啦。咁其實佢可以減淡我哋即係肌膚嘅一啲即係減慢我哋嘅肌膚老化啦，係啦，同埋咧嗰個美白成分山葵葉咧，其實係有助抑制呢個黑色素生成嘅，係啦。咁所以咧，比好適合一啲咧可能有啲暗沉啊或者有啲斑嘅人咧都可以飲呢個美白飲嘅，係啦。咁就令到你嚟緊夏天咧都唔係好怕曬，其實即使搽咗防曬係啦都可以飲我哋嘅美白飲。咁咧今日嚟
到呢個開放日嘅大家咧有福啦，因為咧我哋係咪講過話我哋有個美白特飲要請大家飲嘅？大家知唔知記唔記得我哋之前有另外一種嘅飲品係美白飲再加咩啊？維他命 C， 大家中唔中意飲嗰個啊？好好飲啊，係咪？今日咧唔係呢一個啦，係新嘅特調啦。咁係咩咧？就係將 collagen 再加美白飲啦，所以又補到 collagen， 又可以美白啦，係啦。咁一陣間咧，我哋完咗呢個講座咧，喺後面大家就可以試飲噶啦。咁個配方都寫咗喺度噶啦，咁就等一陣間咧就去後面試啦嚇。好，咁就將時間咧交翻俾 Gobi 啦。好多謝 Edwin 啊！咁講完內服啦，我就可以講外敷咯喎。係啦，揾下大夫啫，即係我啊，係啦。好啦，咁其實咧，我哋每日嘅護膚啦，就係清潔啦、調理啦、修護啦，同埋調理嘅。見唔見到？雖然有啲細啊，你可以睇翻個 QR code 嘅。咁其實做好呢4個基本功咧，加埋咧每週咧用2至3塊面膜啊，用多啲每次搽 lotion 嘅時候用多啲精華嘅話咧，包保咧你哋又滑又靚又光澤嘅。係啦，咁首先咧要知道自己啲咩肌膚啦。咁如果比較暗啞啊、黃嘅肌膚咧，其實可以呢個用維他命 C 嘅系列嘅。咁如果咧想美白亮白嘅，減少黑色素嘅咧，就係用呢個卓越臻亮白啦。如果比較乾燥啊同埋易敏感嘅肌膚嘅話咧，就係玫瑰蜂蜜護修護系列啦。好，咁頭先咧 Tammy 都講咗啦，要做 mask 啦，除此之外要補水鎖水，有細紋啦，同埋少少有初老嘅跡象嘅話咧，就可以用呢個海洋深層系列啦。咁最後啦，咁男性嘅肌膚啦，容易有痘痘肌啊，有粉刺嘅話咧，呢個咧淨化無瑕系列咧都好啱晒大家用嘅。咁記得要知道自己咩肌膚，揀啱好嘅 Sebella 嘅產品就冇問題噶啦。好啦，咁我哋就介紹下，講埋先，係啦。咁如果每周嘅加強 tips 啦，我就建議你哋咧逢1、3、5啊都敷我個 mask 嘅，好平嘅啫，係咪先？跟住之後咧，逢禮拜2啦，或者個禮拜抽2日啦，做呢個維他命 C 角質面膜，去完角質面膜咧就會令立，令個毛孔張開啦，跟住再搽 lotion 精華咧更易吸收，令到你皮膚會更加好嘅。好啦，關於而家夏天啦，我有少少介紹呢個卓越臻亮白系列啦。佢可以咧從底層斷黑嘅，令到咧會更加亮白嘅。因為咧入邊有5種嘅最強嘅美白成分，嗱就係咧呢個白牡丹啦、雪絨花、伊克多因、亮白維他命 B3 同埋草棉嘅，又可以幫你補水噶。我想問，見到呢5樣嘢係有咩共同嘅特質啊？見到咩啊？全部都係白色嘅，見唔見啊？係啦，咁所以令到你哋咧會更加亮白嘅肌膚啦。同埋咧，我哋都科研證實咗啦，用咗連續56日咧，有53% 咧可以降低呢個黑色素啦，25% 可以減淡色素，同埋2% 可以提升亮度嘅。如果比較呢個色素沉澱者好重嘅話咧，呢個咧係專業嘅配方教你嘅。首先用咗卓越臻亮白，而喺精華液咧前邊咧再加埋呢個維他命 C 防禦修護精華液咧，日夜用呢個咧包保你咧斑乜都冇啊，唔使打斑添啊！我同你講，係啊，好。另外啦，除此之外，而 Tammy 咧頭先都話日日都要做防曬，而我哋呢個咧。樽透亮彩防曬乳咧就好正嘅，因為佢係呢個極光譜防曬，可以減少曬傷同埋光老化。最緊要其實你唔知我哋每日玩嘅電話啦，都會有藍光嘅出現嘅。而搽咗呢個咧，啲光管啊、藍光啊，玩電腦嘅時候咧，都可以防止到有黑斑嘅情況出現嘅。加上咧，佢嘅質地咧好通透、好舒服，有少少清新嘅香味。包你咧喺夏天用嘅時候咧唔會變白臉啦，同埋可以防曬，令你咧會更加白淨淨、滑溜溜噶。因為咧佢入邊咧有6種綠味津白嘅成分，有蘆葦啦、丹參啦、枸杞啦、甘草啦、當歸啦同埋山茱萸嘅，都證實咗用2% 咧比起其他美白對方咧
可以有70% 改善呢個肌膚嘅亮白度㗎，我哋全部都證實晒嘅。好啦，我都想最後問下大家，你哋係沖涼前洗面啦，定沖涼後洗面？邊個好啲㗎對皮膚？邊個前嘅舉手？前嘅啊，後咧？係啊，咁其實咧，我哋嘅建議咧，其實就應該係沖涼前嘅，知唔知點解咧？因為沖涼前啦，首先我哋清晒所有嘅毛孔啦，令晒佢徹底清潔啦。因為咧，我哋沖涼嘅時候嘅溫水咧，可以令你嘅毛孔擴張咧，更之後令你嗰啲護膚品咧會更加吸入個毛孔度嘅喎，令你更加吸收嘅。同埋咧，洗完面之後咧，千祈咧盡量咧都唔好用力搓，係啦，洗完面之後咧唔好用力搓，慢慢去呵護自己嘅皮膚，好似 BB 咁啊嚇，呵護你自己塊面就好似呵護 BB 咁。記得咧用溫水，唔好用過熱嘅水，因為咧佢會洗走你啲天然油脂㗎。最後啦，我都建議唔好用毛巾去抹面啦。知唔知點解啊？點解？係啦，因為咧毛巾咧越洗會越粗咧，如果你抹嘅時候咧會好粗糙㗎，你毛孔。同埋第二樣嘢咧就係毛巾咧，你唔知乾到幾透咁嘛，佢噏得好多菌嘅時候咧，會令到皮膚咧好容易有生痘痘啊、生油脂嘅。咁所以我都建議用一次性嘅洗面巾啦，或者化妝巾咧係更適合嘅。呢個係額外 tips，嗰本書係冇㗎，所以記得影低啦。係啦，記得啊，洗面沖涼前之後用㗎，沖完涼之後洗面嘅。好啦，我哋交翻俾子仁嚟關於呢個每周 tips wrap up 啦。哇，多謝晒 Edwin 同埋 Gobi 嘅 tips 喎。我想問大家 ready 好贏呢個比賽未 ？ready 好未？好啦，我想問邊個報咗名㗎？可唔可以舉下手啊？哇，好多人喎，好多人報咗名喎。咁咧嗱，報咗名咧，記住啦，應該已經係有隊長、有組員，係咪？我嚟緊咧就想講下咧，隊長同埋隊員咧有咩責任 ？OK， 呢60天要點樣過？OK， 咁咧嗱，隊員咧記住啦，頭先咧其實阿 Gobi 同埋阿 Edwin 俾咗好多 tips 大家㗎。如果你有細心聽咧，一個禮拜敷幾多次面膜？3次係啦，逢1、3、5啦，當係 OK。咁然後一個禮拜用幾多次去角質面膜？2次啊！所有組員都要記住做呢樣嘢嚇。然後每日使唔使搽防曬啊？要啦，特別而家夏天一定要搽防曬啦。仲有每日要加個修護油或者精華液啦，去幫助你咧去深層保濕啦，同埋提升膚質喎。呢個係護膚嗰 part 啦。好啦，食嗰 part 要做啲咩咧？食嗰 part 咧，頭先阿 Edwin 咧有教大家，其實我 summarize 下咧就係朝早起身，我哋飲一包呢個美白嘅呢個亮菜福梅飲，係咪幫助美白啦？然後每日要食1粒益生菌，係咪啊？你可以揀呢個腸益生又得啦，或者兒童益生菌都得嘅。益生菌咧可以幫助我哋咧提升成個人嗰個免疫力，包括你肌膚嗰個免疫系統啦。跟住每日咧最少飲一杯3重水果，幫助我哋排毒啦，係咪？增強嗰個代謝咧，就好似小朋友嘅肌膚一樣咁靚啦，係咪？跟住仲要搭埋呢個基因寶，係咪啊？基因寶係我哋即係人體嗰個肌膚生成嘅材料嚟嘅喎，所以3重水果元素即係酵素再加呢個基因寶咧一齊飲咧，就可以令到我哋個新陳代謝咧更加快啦。然後咧朝頭早咧就仲可以食多一粒咧嗰個頭髮指甲嘅補充品，呢個咧都會幫助我哋咧皮膚頭髮指甲咧都會更加健康。夜晚咧臨瞓前咧你可以飲多一杯3重水果元素啦，同埋記住臨瞓要飲呢個 collagen 喎。OK， 咁隊長有咩責任？隊長知唔知？係啦，就係提你嘅組員日日做呢啲嘢啦。OK， 咁你要鞭策佢哋喎，知唔知啊？所以組員們唔好怪你嘅隊長鞭策你，呢個係佢嘅責任嚟嘅。佢都係想帶領大家咧贏大獎嘅。OK， 咁啊隊長咧除咗提大家之外咧，就可以咧鼓勵下咧隊員喺個群裏邊咧去分享啊，分享下，喂，哇飲咗1個禮拜 collagen 係咪？敷咗1個禮拜面膜，
哇！我皮膚又靚咗啊！你哋其他組員點啊？係咪？即係都可以分享下自己咧一啲用嘅產品心得啦，或者係你護膚嘅心得啦，都得嘅。譬如或者頭先阿 Gobi 講話即係咩時間洗面先啱啊嘛？係咪？即係呢啲咁嘅小心得咧，你都可以喺個群組裏邊咧去互相鞭策大家嘅。好啦，咁咧我哋咧聽日就會截止報名噶啦，所以咧今日係最後一日，你要拉隊噶咯喎。如果你好想報名咧，記住拉3個人咧，你就可以報名啦。聽日就截止啦。咁截止之後咧，我哋公司官方咧都會開一個咧 group 咧，就會 invite 邀請所有隊長咧會加入一個 WhatsApp 嘅群組嘅。咁我哋咧公司同事啦，同埋阿 Gobi 咧都會喺嗰個群組裏邊去提醒大家各位隊長一啲重要嘅，譬如交結果嗰啲日子啊，就希望大家唔好 miss 咗啦。你 miss 咗就係冇咗個參賽資格噶啦，知唔知？好啦，咁咧然之後咧，我就想講下咧我哋呢個報名係咪？如果未報嘅，記住 scan 個 QR code 啦嚇。然後咧就今日嘅活動咧，其實我哋係上半 part 完成咗，下半 part 係更精彩，就係我哋有我哋嘅攤位。咁我哋開始玩我哋攤位之前咧，咁我要講下咧，一陣間咧同事就會派一張咧20蚊嘅現金券俾大家。哇，好開心啊！你今日嚟到咧，係咪好多嘢攞啊？咁呢個咧20蚊現金券點用嘅咧？只限今天嘅啫 ，OK 嚇。今天咧就係你喺我哋今日喺生活館啦，你買任何正價產品咧，都會馬上可以咧去減20蚊嘅。咁呢張券咧唔係俾你嘅生效嘅喎，點樣生效咧？上面有2個正方形嘅，要吸印嘅。呢2個印仔喺邊度攞咧？就係陣間玩完攤位咧，就會有一個印仔俾你啦。集齊2個印咧，呢張券就生效噶啦，咁就可以陣間咧完咗今日呢個活動，你可以去生活館嗰度咧買嘢嘅。好，咁咧一陣間咧同事可以而家開始派俾大家啦，係啦，呢個現金券。咁咧我哋介紹下一陣間後邊個攤位有咩玩。你攞住張券嘅時候，聽我講下。今日咧我哋後邊咧有3個攤位嘅。第一個攤位就係試飲啦，係咪？頭先 Edwin 話有咩飲啊？有 collagen， 有美白飲嘅特飲喎。咁我哋陣間有得去試飲啦，個 counter。第二個 counter 咧就幫你做肌膚測試嘅簡單肌膚測試，唔係呢部美容機啦嚇。有個簡單版嘅測試咧，就起碼知道下你嘅膚質咧係用咩護膚品會適合你啦。咁後邊咧有第二個 counter 咧就係幫你去做一個基本嘅皮膚分析。第3個攤位犀利啦，我哋每人今日嚟到都有一個扭蛋嘅機會嘅。個扭蛋咧係人人有獎嘅 ，OK 係永不落空嘅，所以你一定會攞到獎品走嘅。咁一陣間咧就可以去扭蛋機嗰度扭一個禮物啦，同埋如果你已經係報咗名參加60天挑戰，或者你而家已經心喐我會報名噶啦，你即刻填報名 form 咧就可以攞埋我哋限量版嘅水貝拿嘅化妝袋。嗱咁如果已經參加咗頭先舉咗手參賽嗰啲，麻煩隊長集齊晒你啲隊員，一早咁樣去攞呢個袋 ，OK？ 因為太多散收嘅人，我哋今日人數太多啊，就好難揾翻你哋嗰個報名核對資料，所以最好你集齊你嘅組員咧，齊咗人先去攞嗰個化妝袋 ，OK？ 好啦，稍安勿躁，唔好咁激動住，我哋坐翻低先。我哋而家有個儀式要做嘅。就係我哋60天挑戰嘅啟動儀式喎。咁首先我請大家咧執好你哋嘅袋啦，然後可以幫我哋手咧搭翻啲凳先，好唔好啊？咁我哋拎翻起啲袋啊，攞翻晒你哋個人用品，然之後咧將我哋嘅凳咧去移去窗邊呢一邊，然後搭起佢，係啦。咁我哋咧一陣間咧，我哋會喺呢度影一張大合照咧，我哋先去攤位嗰邊玩。好啦，然後搭咗凳之後咧，麻煩大家仲記唔記得入場嗰時有一個貼紙送咗俾大家啊 ？Say Bella 嘅貼紙係咪啊？咁咧，請大家咧攞住 Say Bella 嘅貼紙咧，我哋喺呢一度可以黐你嘅貼紙上嚟呢一個 banner 嗰度。係啦，我哋咧可以咧將個貼紙咧過嚟呢邊咧黐上去個 banner 度。係啦，代表咧係我哋個個都願意咧喺呢60天咧，我哋願意咧去變靚啲喎。好啦，可以過去黐貼紙啦。大家可以攞翻你哋個水貝拿貼紙出嚟，去 banner 嗰度咧黐
貼紙代表咧，我哋個個都啟動我哋呢60天逆齡挑戰。可以黐喺個 ID 入邊喎。我哋一陣間會影張大合照噶，我哋會將呢張 banner 咧黐滿晒之後，就會攞落嚟咧影一張大合照噶。嗱，如果黐完嘅朋友咧，就可以褪開俾後邊嘅朋友去黐啦。M 黐完嘅朋友仔咧，就可以褪開俾後邊嗰排嘅朋友上去黐啦。影唔影到你？係啊，黐得㗎，而家埋去黐得㗎，擺多黐。我想講點樣攞化妝台？我都想攞埋個化妝牌袋，跟住隔離買埋嘢就走。好啦，可以未黐貼紙嘅可以埋去黐貼紙啦。因為我哋可 check 嗰部機係而家可以出定係點樣？因為我有兩科未 check。你嘅美容顧問 book 咗機就可以啦。咁唔辛苦啊，好開心啊！點樣可以拎翻落嚟叫佢哋影大合照咧？我諗應該唔會啦，因為佢哋趕住攞。係啊，你叫佢哋唔喺個隊度離開，應該冇可能。係咯，我哋幫手清條隊。哦，你好啦，你。咁仲影唔影合到咯？係手機好多啲人係啊，佢哋驚冇咗。呢個有冇啊？冇人冇就係。哦好。影到。我識咗。